Bonjour，今日咧我要同大家介紹下我冰箱入面有啲咩比較法式嘅急凍產品，而又係好食嘅，同大家 share 下。首先咧，第一個產品咧就係我哋都幾中意食嘅，特別係呢個牌子 Pika 咧就係法國人最中意嘅急凍品牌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嚟自西部博丹嘅牛油批。咁咧就叫 Queen Amman， 咁佢呢個急凍版咧都幾好食嘅，因為我哋唔喺西部，所以好難買到真正新鮮嘅。之後咧要介紹呢個 Tarte aux épinards ou pignon de pain 同埋呢個 Parmesan， 咁呢個咧相當之好食嘅，你只要焗呢個25分鐘度咧，咁就可以食得同埋沙律一齊咧就一流嘅。好啦，之後咧比較好嘅急凍產品咧就係呢個 Pika 入邊嘅蔬菜啦。咁佢呢個 Fleur de Brocoli 咧就係西蘭花嘅。咁然後咧再加埋呢個 Petit Pois du Extra Fin 就係啲好細粒嘅青豆啦。咁一齊煮真係相當之唔錯，即係有陣時你懶咧，即係一煮咧擺落水咧就係啦。即係咧，其實香港人咧覺得食急凍嘢比較奇怪啦，但係其實喺法國咧，其實真係相當之流行，特別係頭先所講嘅 Pika 呢間鋪頭咧，真係認住佢啦。